大家好，咁啊，今日分享下上水塱原濕地嘅呢個荷花。咁因為就3點零4點啦，咁啊今日陰天，咁啊偶然咧亦都有少少雨粉，所以呢啲光線咧好柔和。其實都幾適合影呢個荷花，但係咧個風咧就比較大少少。亦都遇到呢個傳說中嘅呢個並蒂蓮啦，咁啊都叫做好運連連啊！希望大家都好運連連。咁其實啲荷花好靚噶嘛，亦都好多嘅。咁影嘅過程咧，其實好多時咧都有啲審美疲勞，因為實在太多。咁你見到咧啲荷花田咧，其實就都幾多人啦。咁花咧亦都好多下。都幾舒服。咁影完呢個臘腸樹之後咧，我就喺上水嘅 C 出口啦。咁菜園村嗰邊咧就行過去，咁都係15分鐘左右啫。陰天咧，其實都幾好行嘅。但係咧，我就今日着咗短褲，跟住翻嚟隻腳都痕痕地，咁所以咧建議大家都係着長褲好少少。咁今日嘅風係爭少少之外咧，其他都好完美。咁見到工作人員咧，入邊咧可能見最近大家都去賞荷花啦。咁見到佢都開始咧清下啲田間嗰啲小道嘅呢個雜草。咁你見到咧，其實荷花咧就好多，風咧就都幾勁下。咁其實如果唔去呢個影荷花行過去咧，我諗我可能會一睡不起喺屋企嘅。所以咧就順便咧喺上水行一行啦。非常之靚，同埋空氣都幾清新嘅。咁偶然咧，你亦都聽到啲火車嘅聲音啦。咁嗰度咧，亦都有啲田園風味比較多少少嘅。咁你行遠少少嘅時候咧，你係會有啲仲係有啲農田，係啦，即係種植下啲可能啲豆角啊、花菜一類。咁荷花就真係好多，好靚啊嘛！大家揀啲靚少少嚟欣賞啦。百合咧，我發覺就少啲，所以咧我就揾到係啦，影咗佢。咁荷花就太多，當然咧有悶悶地咧，其實你可以影下啲雀仔嘅。咁有啲白鷺咧，亦都喺度揾食。咁其實我覺得呢隻荷花唔知點解咧，我覺得佢好似係都有少少近呢個觀賞性少少嘅品種嚟。咁啲花好似細少少。亦都見到咧有呢個寒虱啊。咁呢條咧其實都幾大下㗎。咁佢哋話唔知點解咧喺啲渠咧就跳咗上嚟。咁呢啲當然係煲湯鹹菜嗰啲一流啦。咁呢條咧其實唔係我見到最大嘅塘虱。如果喺深圳河咧，咁入邊可能亦都好多啲雖然好混濁但係咧以前咧其實我都見過有人捉咧係好似成隻大髀咁粗嘅都見過，咁好誇張。陰天下嘅荷花咧，其實比較柔和少少噶嘛，都幾靚。但係咧，你要避開啲風咁要曳得滯咧，咁難影少少，反而係動感多咗少少。
咁就算好多花咧唔係並連咧，好似呢朵就並連啦，咁啊係啦，兩個方向咁開，其實佢都未開晒，不過咧係咁喐咧，其實都比較難影少少。咁啊靚就唔係特別靚，不過咧嗰個意義可能大啲。咁啊啲稻田咧，明顯就長高咗好多啦。咁啊個零兩個星期度係啦，個分別都幾大。咁啊亦都見到啲雀仔啦喺度搵食。咁好得意啊！咁佢哋有陣時咧係一隻就一塊田仔咁樣，或者係兩三隻咧一隻田仔。咁後邊啲嗰啲菜咧，其實有啲植物咧應該係啲通菜一類。咁呢度雀仔真係幾多，咁好似呢一隻咧獨腳嘅咁啊，都獨步江湖。不過佢咧就獨步田間。咁你要見到咧好多好似除咗係啲小動物之外，喺水入邊咧其實有少少魚粉嘅，係啦。咁啊對佢哋嚟講當然係斜風細雨唔使貴啦。咁我咧兜完個大圈之後咧就行翻去。咁有啲葉面咧，亦都有啲小水珠。咁喺近黃昏係啦，4-5點嘅時候咧，4點幾5點啦，咁啊都見到啲小蜜蜂好勤力係啦，仲喺度採蜜啊。咁其實正常咧，嗰個天氣如果差啲嘅話咧，佢哋就應該早啲收工。咁亦都有美人蕉啦。咁好似呢一朵咧，雖然唔係呢個並蒂蓮啦，但係3朵都即係開得相當貼近嘅。咁喺黃昏嘅時段咧，亦都柔和之餘咧，其實喺呢度嘅荷花咧，另外一個感覺就係隨時有成1.5米高嘅。咁你低炒即係低角度影咧，其實係冇乜難度，就唔使好似公園咧趴低啊、瞓低啊或者踎低啊，成都比較少啲。咁有啲細啲嘅雀仔啦。咁呢隻咧好似啲野鴨一類。咁我見咧生得高嗰啲咧就比較受風啲嚇，咁啊穩啲咧就矮少少嘅，或者啲低啲嘅位。喺近黃昏咧嗰個光線咧真係柔和，咁佢哋又高啲嚇，咁我都唔使話特別踎低咧，咁喺咁呢就一就咧都好容易影到啲好低炒嘅角度。不過咧個風咧真係就多少少。咁呢隻唔知係爸爸定媽媽啦，咁啊係啦，喺度抱啲蛋啊，孵蛋。滿滿嘅呢個愛啊！咁走嘅時候咧，亦都見到啲牛啊，咁啊分享下。咁啊，大家有時間咧就盡快去啦。其實通常啲荷花盛開嘅時候咧，亦都係佢哋慢慢收嘅時候。咁如果中意荷花咧，其實都幾值得一行嘅。咁啊，今日分享咁多，拜拜。